大家好㗎嘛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粉嶺長華村啊，同埋康樂公園嘅花化。咁我呢，今日諗住就去探下呢個荷花。咁啊，最近個天氣就差啲啦。咁你想去遠啲啊，或者剩呢，咁都驚出邊啲天氣不似預期啊。咁啊，太大雨呢就未必適合。咁去啲公園呢，有啲瓦遮頭咁啊，進可攻退可守啊。不過未到去到呢個康樂公園呢，咁喺長華村呢一度呢，已經見到哇好多呢個黃金魚嘅出現啦。咁啊，其實就呢隻咧就叫阿勃納啊，或者叫臘腸豆啦，或者豬腸豆。咁啊，黃金色嘅花呢，其實都幾特別。咁啊，垂落嚟啊，所以忍唔住呢，未去到呢個公園呢，已經影咗陣先。咁跟住當然就行去公園睇下啲荷花啦。咁比較可能比較都係早階段啦。咁佢個花咧就唔多嘅。咁零零四四咧見到一朵半朵嘅啫。咁呢一朵咧就開得比較盛放啲啊。咁啊，我覺得就放咗少少過度啊。咁可能早一日咧就會個狀態可能好少少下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咧就已經見到個蓮蓬噶啦。咁好似有啲咧就含苞待放，好似呢啲咁樣。可能聽日咧就好天嘅話就會開得快啲。咁仲有啲咧就喺水面嘅，咁呢隻咧就係重瓣嘅荷花啦。咁啊見到佢個瓣數咧真係好多啊，比平時咧嘅花咧就複雜好多。咁啊可能落完雨啊，嬌嫩欲滴，咁啊好多啲細嘅小珠喺度。咁其實咧落雨如果細雨嘅話咧，喺影荷花咧，感覺上咧更加有味道啊！咁因為有啲呢個水珠，咁去到都陰陰地天啊，咁淨係一個師姐咧喺度影下相啫。咁有陣時咧，有啲雖然個角度咧就唔算話好多啊，咁有陣時咧亦都可以影一啲倒影，咁啊有勝呢個現實啊，同埋遮遮掩掩多少少呢個神秘感，特別喺啲綠葉嘅扶持之下。咁重返嘅另外一個角度睇呢，又幾靚喎。咁啊係啦，特別有啲倒影之下，咁亦都見到一隻白色嘅馬英丹啊。跟住呢，我就見冇乜即係荷花呢，就繞場一周。咁馬英丹呢，其實白色比較少啲嘅，咁一般見呢都係黃色。咁好似呢隻睡蓮咧就有啲瞓覺，但係大家留意下佢嗰個倒影咧，感覺上咧好似仲靚過現實嗰個啊。咁近排咧其實都係水石榕或者叫水柳樹啊，通常就喺湖邊嘅，咁屬於倒影科啦。咁白色嘅呢個花咧，其實都幾特別。咁佢隔離咧，亦都有隻百日紅或者千日紅噶。咁因為呢種花咧，就算乾咗咧，都可以擺好耐。不過咧，一陣風吹過咧，其實就除咗呢個送呢個綠水春波之外咧，其實好多嘅花瓣啊，咁其實你會見到係吹落咗呢個一池啊，係。
咁我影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慢咗半拍，所以咧大家唔係好感覺到。咁個風咧，其實就幾大下，偶然啊。咁見到呢個碎石榕嘅花咧，其實就白色啦。咁亦都有呢個花萼咧，就係一個好似淺粉粉地咁樣。咁呢個咧之前咧就係包住朵花。咁亦都有個好消息啦。咁應該好快咧就有呢個非洲茉莉咧灰梨咧就開花。咁不過咧應該就耐少少，因為啲樹花啦，咁可能多一兩個月。咁亦都有啲非洲野妖尾啦，咁亦都有呢一隻嘅白葉金星啊。咁野妖尾呢度都有啲嘅，咁可以影啊。咁一日一花。行前少少咧就有呢個假連橋啊。咁佢嘅花咧好得意啊，我每次都中意影下佢，因為佢嗰個紫色啊，咁顏色咧都幾特別。咁最近咧其實亦都係合歡花開嘅季節，不過好可惜啊，咁落雨。咁原本放射式嘅呢個絨毛咧，突然間濕咗，好似係有啲呢個係啦，濕咗頭髮。咁亦都有呢隻應該叫益智啊。咁而家開得比較多啲喺前邊。咁個名好特別，所以咧我都記住佢。咁其實佢就有少少似啲薑一類嘅。咁相傳佢嘅種子咧就有呢個益智嘅作用啊，即係食咗會聰明啲。咁亦都有啲鴛鴦茉莉花啦。咁兩隻顏色啊，不過咧落花咁樣。杜鵑花咧雖然就喺春天啊，咁夏天咧偶然都有啲㗎。亦都比較鮮豔少少。咁呢一朵嘅呢個睡蓮咧，真係瞓喺度。天氣差咧，其實佢個狀態咧都會爭啲嘅。咁反而個天氣溫暖啦，日照咧佢就會好啲。咁除咗呢隻益智之外咧，佢假石嗰度咧，亦都有啲枝花蘆薙草啊，好似係呢一隻。咁正常下晝我4點幾去嘅，其實4點幾咧，其實應該係謝晒嘅啦。仲有啲龍吐珠，不過可能陰天咧，其實佢就keep 耐少少係啦，或者晏咗啲開嘅。通常睇好似係紅色多啊，白色都唔係好多。呢隻咧就係好似金英啊，亦都係啲比較細小嘅花嚟嘅。黃色一串一串都幾多啊。大家桃花咧，其實就而家已經變成呢個果實啦。入邊咧亦都有一棵好矮嘅呢個雞蛋花。一個人咁高左右嘅啫，咁應該係啱啱種冇幾耐。亦都有啲咧就繡球花啦。呢隻咧就係石榴番石榴嘅種子。咁入邊咧好多核噶。臨走前咧，亦都見到呢個紫花蘆薙草。跟住咧行出公園咧，我兜完一圈咧就去影呢個阿勃納。
黃金魚啊，或者叫豬腸豆啦，或者係臘腸樹啊。大家見到條豆咧，其實佢就係上年嘅果實嚟㗎。不過因為佢個豆嘅形成咧，比較特別啲超過1年啦，咁變咗咧，你大家見到嘅時候咧，仲會見到上年嘅豆啦，同埋今年嘅花咧就一齊，咁都幾特別下。咁喺呢度咧就有3-4棵左右啦，咁呢2棵咧就比較大啲，咁可惜啲啦，就唔係藍天啊。咁有名你叫黃金魚咧，真係好似黃金咧就垂落嚟，咁個顏色咧就好鮮豔嘅。咁大家留意下呢隻係南亞裔嘅品種啦。咁係有毒啲豆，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擺落口，係嘛？睇下好啦。咁落雨每年嘅初夏5-6月咧，其實都係呢個阿勃納嘅花季嚟嘅。咁上次我去洪湖公園咧，其實都係見到深圳咧開始有啲阿勃納有啲開咗花嘅喺東門附近。咁粉嶺咧，我就知道喺長華村咧呢度種咗幾多嘅。咁原來喺大埔咧，見有啲報分享咧，就話喺富亨村嗰邊咧都有啲黃金魚呢一隻。咁個名咧真係好靚。咁俾我難得咧就遇到呢個相思雀。其實咧我初頭都見到佢嘅，不過咧想影嘅時候咧已經走咗，唔知去邊度。咁我就繼續影下花先，影下咧，咦，見到佢好似搵到食物之後咧，好似一條蟲嚟噶，跟住咧就喺度覓食啦，開餐。咁見到應該係一條嗰啲綠色嘅蟲嚟噶，嗱，整幾下之後咧，就已經差唔多大餐啦。咁吞下落嘴咧，咁係啦，要抹下嘴先得噶。所以就磨下呢個佢個尖嘴啊。咁喺近呢個路口嗰度咧，有棵就矮少少嘅，咁更加咧就幾好影啊，特別喺樹下邊。咁大家有時間咧就可以行一行，咁啲花咧就呢個有少少驚喜啦。咁我其實咧天氣咁差，其實最近出門嘅呢個意欲都唔係話咁高嘅啫。咁雖然好想去影呢個荷花，咁但係今日見到呢個阿勃納黃金魚咧，都好開心啊嘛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咁今日分享咁多，拜拜。